好啦，各位公眾，大家下午好啊！一轉眼咧，我又翻嚟大廣州啦從呢一個零下-18度嘅地方咧，一轉眼啊，就嚟翻呢一個25度嘅廣州市啊，溫差真係好大，好誇張。邊個能夠諗到，我哋已經冬至咗之後啦，廣州依舊25度啊，所以咧好多我哋嘅網友咧都開玩笑咁話廣州咧嗰個係夏至嚟嘅。OK， 咁咧玩笑講完啦，介紹下我喺邊先。嗱，我而家咧係喺呢一個叫做中山，應該叫做中山7路吧，已經到中山7路啦。中山7路咧同光復路交界嘅呢一個十字路口呢度嚇。今日打算咧同大家行一行呢一個光復路啊。嗱，對面咧富邦中心啊。睇睇先，哇！有啲蜘蛛人喺度洗緊槍啊！其實喺冬季洗槍咧，應該屬於係比較少見嘅。咁我而家喺度等緊呢個紅綠燈啦，順手咧亦都俾大家睇睇嚇。呢條街上面咧有好多賣各種各樣嘅東西嘅，食嘅都係啊。尤其係咧有一樣嘢好吸引我眼球㗎，你睇下呢個，睇到未？丹東99草莓45蚊一斤嚇。寫住超級鮮甜。告訴大家一個不幸嘅消息啊，45蚊一斤咧，屬於係超貴嘅水平。因為咧啱啱喺哈爾濱翻嚟嘅時候咧，我哋喺哈爾濱亦都食到咗當地嘅丹東草莓嚇。不言而喻啦，肯定係好食嘅。最關鍵係價錢啊！嗰邊咧先至25蚊一斤，而且咧我哋仲要喺啲相對比較高端嘅超市度買㗎啦。如果喺市場買，我估計下20左右咧就有一斤啦。係咪好誇張啊？價錢直接翻一倍啊！質量咧睇起身應該差唔多，但係咧人哋就係做到我哋價格嘅一半。可想而知咧，其實喺東北嗰邊咧消費其實真係會好低啊！無論係衣食住行各方面咧，我哋得出嘅結論就係，只要唔係喺景區裏邊咧消費嚇，你基本上100蚊咧兩個人咧可以食到扶牆出嘅，係好誇張嗰種飽嚇。翻嚟廣州，又覺得啲嘢好似突然間貴咗好多咁啊！買幾粒草莓都翻倍價錢，又真係有啲離譜嘅。呢啲就係兩個地方唔同嘅啦嘅地方啦。咁亦都可以講話啊！咁如果東北想食荔枝啊，咁係咪荔枝價錢又翻倍咧？咁係肯定嘅。我哋講緊可能10蚊8蚊一斤嘅荔枝咧，佢哋可能要30-40蚊。咁呢個就係地域嘅差異性啦。好嗱，而家呢個位置咧，我哋行去咩？光復中歷史文化街區，光復南歷史文化街區。佢講㗎咋，我都唔知係咪真係有嘅。因為咧，其實我喺呢邊咧，都幾熟啦。但係咧，我就從來冇見過歷史文化街區嘅標識嚇。嗱，好啦，嚟到呢度咧，我要介紹一下啦。呢個位置咧，以前係我學車嘅地方。呢度有個駕校嘅，冇咗啦，成個車場咧俾人剷咗。然之後隔離咧，呢間咧係百合里嚇。呢間咧平時食牛肉火鍋咧，依家唔係時候嚇，依家已經係2點18分啊嘛。咁如果係夜晚黑咧，或者係中午時段咧，其實排隊排得好犀利嘅。牛肉嘅質量其實都係可以嘅。就係我哋廣州嚟講咧，一個叫百合里啦，就係呢間啦。另外一個咧就係潮發啦，就係兩大連鎖嘅潮汕牛肉火鍋。呢條屬於係光復中吧。咁呢條路咧，唔係，呢個叫光復北啊。呢個光復北路咧，其實係有一個問題，就係咧光復北呢邊咧，佢嘅路好窄，但係車非常多。導致成日咧喺呢度都會響安啦、塞車啦。而家呢個時間稍微好啲啊，之前咧仲要整埋路添。
咁啊慘到不得了啊！呢度好逼車，好逼人嘅，平時都。而家咧唔再去整路啦，咁咧就還我哋廣州市民一個安靜。自從呢個全運會結束咗之後咧，廣州咧徹底咁靜咗落嚟，終於都恢復翻我哋平日熟悉佢嘅模樣。哇！不過呢度咧有啲複雜嚇個路況，我可能要被逼咧行上去車道啦。哇！嗱，啱先講完，好恐怖嘅情況又出現啦。因為呢度有部好大部嘅貨車，咁啊塞住咗條人行道啊！嗱，咁光復北咧，其實就算係一個比較舊嘅居民區啦，咁所以其實我哋見到咧，基本上都係圍繞住居民嘅生活嚟做生意嘅，會有好多啲做門窗啊、裝修啊，仲有啲廣州而家生意最興整電雞啦嚇，包括仲有一啲呢個和成天下係咩嚟嘅咧？其實佢係間士多嚟嘅。嗱，咁就係由呢一個賣檳榔嘅品牌咧，傾情贊助之下咧，咁佢就有個招牌啦。一半都係賣廣告，一半咧就係老闆自己嘅招牌。OK， 嗱，喺呢個位置，我哋先往前行啊。因為我想俾大家睇一睇咧一間米芝蓮推薦嘅一間叫做老牌粵菜餐廳啦。望一望佢，嗱，正係前方嘅嗰間創發餐廳，睇到未？必比登有咩食咧？鹽焗奄仔蟹、薑葱炒蝦、清遠州心燒肉、白切走地雞皇。我自己覺得就普普通通啦，但係咧，我唔知道點解佢可以評咗咁多年嘅米芝蓮啦，19到24年都有佢份喎。我自己食過一次，覺得so far so good 啦咁，大家可以認住呢個位置啊。想過嚟試下嘅話都可以，啲舊式嘅粵菜啊，就喺呢一個光復北路。好啦。咁啊，其他就唔作過多介紹。平時咧生意都好旺嘅，咁所以咧偶爾都需要排下隊。不過咧有一講一下，用餐環境啊普普通通嘅啫，大家唔好抱太大嘅幻想，話覺得佢肯定會好好啊咁，唔會嘅，就係老字號咁嘅樣子咯。然之後咧，我哋要轉落嚟有個斜坡呢度啊。然後呢個位置咧有一間咧我覺得自己成日都會嚟食㗎，就一定要介紹一下俾大家。就係呢間桂林米粉，黎吉祥20年老店。咁啊比較適合廣州人嘅口味啦，物美價廉啊！有興趣或者中意食桂林米粉嘅有啲觀眾翻到嚟廣州旅行咧，過嚟呢度食下。
然後咧呢個位置平時咧晏少少時間咧會有人喺度擺呢個牛雜車啊，跟住咧可以食到牛雜都唔錯。然之後咧，我哋而家咧要行呢個龍津苑。呢度行翻出去咧就係龍津路嚟啫，冇幾長嘅啫。不過勝在咩咧？勝在咧，我哋喺呢個位置咧，其實可以睇一睇舊街區嘅一啲現狀啦。有人叫 hea 住做咖啡，確實幾 hea 嘅。嗱，呢啲咧就係廣州好多嘅，叫異木棉啦，呢種花。然之後咧喺哈爾濱咧玩咗一段時間啦。其實咧就覺得同廣州最大區別咧就係廣州咧一年四季如春啊，都唔可以叫如春啦，如夏啦嚇。咁咧佢永遠都有鮮花啦，有綠葉啦，陪伴住我哋嘅。但係咧去到北方之後咧，尤其是係東北咧，你會好明顯感覺咧，成個畫面啊，我哋見到嘅所有嘢咧，佢嘅飽和度咧都好低嘅。唔係灰色就係白色，啲樹咧光禿禿嘅，而且咧啲地好多，街區又好闊好大啊，因此咧俾人感覺就係比較荒涼啲。咁咧，所以我哋成日都會見到咧，網上邊咧有啲叫做網友啊，佢哋好抵死嘅。就話咧，其實見到有啲北方嘅嗰啲網友咧，即係 post 一啲圖出嚟，就話我哋呢邊咧屬於係一啲名貴品種嘅，好難養先養得活嘅一啲植物啊，即係類似於咩水葡萄啊，類似於我哋喺路邊見到嘅嗰啲。花花草草啊咁，佢哋就話呢啲喺我哋北方咧，屬於係一啲名貴品種啊，好難養啊，先養得活嘅。咁我哋南方啲網友就話呢啲唔係就係我哋啲綠化帶啊，喺門口喺廁所門口、公廁門口養嘅嗰啲類似嗰啲植物咩咁啊，隨手一拍就咁咧，就搞到啲北方網友破防啦。就話真係氣候差別啊，導致到咧我哋呢度嗰啲唔值錢嘅嗰啲植物，去到人哋嗰度咧如珠如寶啊！好啦，我哋繼續行落去啊！我哋翻返嚟呢個路口之後咧，往後行咧就係往咗正前方呢個路口行咧，就係光復南路。呢條係咩咧？呢條咧龍津東路啊。龍津東路咧，亦都係點講啊？夠晒熱鬧啊！亦都算係荔灣區咧最重要嘅一條老城區嘅主幹道啦。呢邊咧轉角位，一棟非常靚嘅好舊嘅騎樓啊！不過咧外廟翻新過晒㗎啦。咦，仲未得啊？仲差幾秒，唔好急。如果大家翻嚟旅行咧，其實唔太建議大家住喺龍津東呢邊嚇。點解咁講咧？雖然你話好方便啊，但係咧其實佢設施比較老舊，同埋咧好多時候咧大家如果翻嚟咧，肯定係大包細包咧，咁就避不免要打車噶嘛。咁你行李多咧，打車咧呢個係好理解啦。但係咧呢啲路咧其實唔係太好行嘅，所以咧打車其實好容易會塞車。
所以咧有條件情況下咧，我哋盡量揾啲靠近地鐵站嘅，即係路稍微闊啲，唔好太逼逼夾夾嘅，唔好太密集嘅地方去住，可能會好啲。再加上咧有地鐵嘅地方咧，基本上我哋去遊玩嚇，出去各個地方去睇景點又好，邊度都好咧，都會方便啲。我哋今次其實去到哈爾濱，始終都係一個原則。我哋選酒店嘅時候咧，都係揀一啲最近酒店嘅，唔係最近地鐵站嘅酒店啊。我哋揀個酒店咧，往前行大概3分鐘左右啦，就有個地鐵站可以為之為非常之方便。出去食飯也好，去景點遊玩也好，都方便。行喺呢一條應該屬於光復中路吧，上面咧，哇，亂七八糟啊！亦都係建議大家通過個鏡頭嚟睇下好啦，自己唔好嚟啊！因為你行咧，會有啲危險，因為咧兩邊全部都係做緊一啲卸貨嘅嘢嚇，大家見到啦。不過咧，呢啲地方嚇，亦都有佢老城區自己嘅一種味道喺度。呢個好犀利啊！做咩？針車行喎，而家仲有人賣針車㗎，專門賣針車，有幾少見呢？我哋對面咧有一棟咧，一睇就知道以前咧做工廠啊！呢棟樓係嘛？睇啲窗我哋就知道佢以前係做工廠。不過睇唔出佢有啲咩標識。而家咧應該係做運輸啊，做貨運嘅，全部都係貨。唔係啊，係做廢品回收啊。咁啊，隔離咧好神奇喎！廢品回收隔離光鮮亮麗一間做光學嘅，即係做眼鏡啊！你話神唔神奇啦？呢邊咧都好多做眼鏡喎，有啲似人民路嚇。我覺得呢度可能就係人民路嘅一條分支。大明堂光學，好多都係呢啲舊樓咧改建而成嘅一啲獨棟，成棟租晒俾一間眼鏡公司或者眼鏡鋪咧，咁就做個門面嚇。上鋪就應該係叫下鋪上倉啊。呢度有一個眼鏡貿易中心。哇！呢個咁樣賣廣告，犀利啊！呢個犀利喎，呢個咧係賣驗光儀㗎。嗱，呢邊仲可以睇到一啲舊時嘅模樣。
可惜啦，呢啲舊模樣嘅咧，其實真係唔多啦，即係仲可以恢復得到，或者講保持得到佢以前嘅騎樓嘅一種外貌，已經好少啦。咁我哋過嚟睇下先，有間地產中介嚇，望一望先。呢邊啲樓，光復南路價850方，哇，平到！獨棟私房鋪，上下9、13項，正65，104，165萬。光復中，一房一廳24樓，24平方7樓60萬。大家覺得點啊？嚟再嚟一間，呢啲租㗎，哇，先1600蚊個月，哦喲！講真啦，喺廣州嘅樓價咧，我始終都係覺得北上廣深嚟講咧，特別係老城區咧，真係廣州屬於係價格窪地啊。雖然咧你話嗰啲樓況好差咧，咁肯定係差啲㗎啦，係嘛？呢個咩？一分錢一分貨啊嘛，係嘛？你大家睇下呢種咁嘅樓況咯，但係你又真係鑑住佢咧，1零2萬蚊一方喎，真係平啊！咁我哋都喺當地咧，其實有同一啲的士司機啦，都問過下佢哋啊。咁咧就話哈爾濱樓價點咧？我哋講話望江嗰啲新樓啊，別墅咁嘅啦，都係真靚到不得了嗰啲啊，都係1零蚊一方啊，唔超過2萬蚊喎，大為吃驚啊！繼續往前行啦，我同太太咧都嚇親，因為佢哋嗰啲望江嗰啲，我哋叫做頭牌商品房咧，睇外邊睇咧就好大氣，好似我哋喺珠江新城見到嗰啲咁，好靚嘅，先至唔夠2萬蚊一方喎。因為佢哋嗰邊啲地咧唔值錢啊，佢哋話佢哋自己講噶，就係佢哋嗰啲地係唔值錢嘅，啲房唔值錢嘅。咁你舊嗰啲屋咧就更加平添，老城區嗰啲咧可能都係5、6千蚊啊，甚至有4、5千蚊咧一個方，真係超級平，物價又平，樓價平。大家要關注到嘅係咩咧？就係黑龍江嘅首會啊，佢嘅省會就喺哈爾濱啊。哈爾濱嘅房價都係咁樣嘅情況。咁可想而知，其實佢哋嗰邊咧，即係總體嘅消費力咧，其實都係咁嘅水平㗎啦。的士司機咧知道我哋南方嚟嘅，佢仲開玩笑話：你哋好啦，如果好似你哋咁喺南方嗰邊賺錢咧，翻嚟北方呢邊使咧，咁啊爽啊咁喎！我都覺得好爽，但係大佬啊，2700幾公里啊，點樣喺南方賺錢，北方使啊？搭一次飛機翻去4、5個鐘頭㗎，陰公。退休可以考慮喺嗰度嘅，如果你唔怕凍嘅話。呢度有一個3層嘅舊樓，典型嘅民國建築啊！死唔死啦？仲有啲電雞喺度，炒上人行道行。呢度係咩？睇到有個歷史建築喎，叫我行近啦，大家應該都睇到嘅，叫群星報館舊址啊，建立於民國，4層高。中央日報係蔣介石軍隊崩潰前遷往廣州出版社嘅國民黨中宣部機關部。邊層咧？呢層嘢，4層樓高啊，好突出喎。
OK。確實少見。呢邊咧基本上都係2到3層嘅，啱先嗰棟樓4層啊。我又發現咗一棟樓大咧，又要過對面先影得到。呢棟犀利啊！嗱，呢棟咧，哎呀，俾樹擋住咗啦，有個好大嘅飄台啊！不過咧，大家可能睇唔清楚，個飄台咧歐式建築，一睇亦都係民國嘅好經典啊嘅一個設計。嗱，行到差唔多啦。因為咧，光復中路行喺呢度，基本上咧到底啦。一睇到前面咁塞車，我知咩回事啦。咁塞車咧，好明顯咧就去到咗呢個13行嘅地頭啦。咁前面咧廣州嗰2個字，亦都話俾我知呢度係邊度。又去到咗上九路啦。呢度咧人車搶道，好正常嘅。嗱，咁OK 啦。再往落行咧，就應該唔係太好行噶啦。咁我就行到呢度啦。嗱，翻出嚟呢個位置啊，清平飯店舊址呢個位置，廣州露台咖啡。咁我哋嘅右手邊唔使跟我講啦，上九路。有下九冇上九嗰個上下九啊！好啦，咁我哋今期視頻咧睇咁多啦嚇，因為咧上九路我哋冇幾耐之前先嚟過啊，咁我哋就唔重複行啦。雖然咧感覺前面都好複雜，應該都好精彩，但係咧我哋就再遲啲咧，我哋再翻過嚟呢邊再睇嚇。OK， 咁仲未點訂閱嘅希望大家咧可以點個訂閱啦，多多支持我一下。咁中意我視頻亦都可以點讚之後咧轉發俾更多嘅人啦。我係會每日咧都帶你去睇廣州新面貌嘅博主。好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記得要點個訂閱。我哋下期見，拜拜。